我哋今朝嘅 experience 咯，即係我哋而家就係兩個30歲嘅仔啦。朝早我哋會睇一個 master class 去學習一個溝通嘅方法，然後我哋兩個 reflect on 呢樣嘢究竟對我哋有啲咩得着咁咯。咁然後我哋可以用呢啲嘢去解決我哋身邊嘅問題啦。which is 我嚟緊需要同我老細諗下點樣去講升職嘅嘢啦。咁我覺得我可唔可以用得到呢？呢個係一個 rhetorical question。and 咁係啦，陣間我哋都會講中間呢個 master class 入邊有啲咩 technique，但係係咯，我屋企出邊有啲雀仔喺度嗌交，即係喺度。我覺得 OK 嘅，幾寫意嘅。係 OK， 係幾寫意嘅，所以我想觀眾 recognize 我哋今朝嘅呢個處境啦，即係而家我哋喺個 standing desk 度企喺度啦，James 就係企喺度，你發覺企喺度嘅聲音 projection 咧係最好嘅，咁所以我覺得好多時候 context 會 shape 咗個 meaning 咯，咁而家啲觀眾大概知道我哋身處嘅環境，咁係咯，係一個好我呢邊落緊雨啊，即係見到出邊咁差嘅天氣，喺個室內環境好爽啊！我都覺啊，狂風暴雨喺屋企入邊係幾爽嘅，係幾好。好啊，咁啊，你咧？你覺得呢個 master class 你點樣睇呢個 master class 啊？我覺得最有得着嘅係要 focus 嗰個目標咯。即係其實因為我自己遇到嘅嘢成日都係可能同人講一個 conversation 啦，跟住我就會跳到好遠噶。即係可能同你講緊 master class， 跟住就一直講自己 experience， 跟住之後再講就入咗落去個 experience 度，但係就唔記得咗我一開頭係講啲咩。但係我覺得佢講嗰個重點係，無論你喺 interview 人哋啦，或者自己做嘢嘅時候，係要 focus 一個目標，係啦。即係假設你係有20分鐘時間，跟住你就將佢縮小到，如果你得返5分鐘嘅話，你會點樣做？咁嗰一個就係你最 core 要達到嘅嗰個目的咯。係啊，所以就要好清楚知道自己啲時間使咗喺邊度咁樣。我覺得其實雖然佢冇講啦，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類似一個 time management 嘅技巧咁樣咯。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我最有用啦，personally 嚟講嘅話。然後我覺得佢同我哋之前講嘅嗰集 master class 係差唔多嘅，即係有個 core message 就係你要建立一個 trust 啦，跟住要有 clarity 啦，同埋係俾人哋係 feel comfortable 去表達自己，咁樣先至係一個有效嘅 communication 啦。我覺得呢個超級認同，同埋控制時間都係超級認同。我最有共鳴係，我發覺原來有時同人傾嘢半個鐘，其實諗落去好似好多咁啦，但係其實當中間 set 個 tone 去講嗰樣嘢，哇！你或者真係講到去個 subject matter 度係要 build up 一個 basic 嘅 knowledge 去嗰度係有啲時間嘅成本嘅。咁我覺得我好多時候我真係會直接喺我 notebook 度寫 meeting for 乜嘢幾多號，跟住第一個 top 咧，我基本上可能留3-4行啦，跟住嗰度係直接寫住我需要得到啲乜嘢咯，喺佢身上面。即係呢個係每一次傾到咁上下，我都會望翻最頂嗰3行，我要攞到啲乜嘢咯。咁係咯，呢個係我盡量想做嘅嘢，同埋控制時間咯。即係因為咧，如果你用 Teams 嘅話咧，我諗啲人會最有共鳴就係佢，如果你 set 咗半個鐘嘅 meeting 咧，佢會彈一個好細嘅 message 出嚟，寫住話你仲有5分鐘呢個 meeting 咁。佢每次彈出嚟，我就覺得有啲咬咬地咁啦。即係我唔知對方想唔想 overrun 啦。咁我見到咧，我啲同事嘅做法咧好叻嘅，佢就佢彈咗出嚟咧，佢就I need to stop you for a second. You book this meeting until do you want to extend it or do you want to wrap it up and finish and conclude what we have discussed？ 即係拋個波俾人哋。佢拋翻俾我，即係你想唔想 extend 咧？你如果想 extend，OK，你可以繼續講你嘅嘢呢樣嘢。但係你唔想 extend 嘅話咧，你就 wrap up。我哋 move on 就下次再討論有啲咩。我覺得呢個都好強咯，有時好高招啊！係啊，好高招啊！即係call it out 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咯。我覺得可能呢個 master class 都有講啦。咁所以時間控制係一個我有共鳴嘅嘢咯。特別係呢一個master class 嘅主角啦，呢個 master class 嘅人咧，佢係一個做 news 嘅人，做 news interview 嘅人，同總統 interview 嘅人。咁佢時間控制嗰方面咧係超級誇張嘅，係咯，係佢嘅時間控制可能係6分鐘訪問一個人咁，
同總統有30分鐘，佢一定要問到個問題嘅核心係乜嘢。咁譬如話可能 Trump 佢有訪問阿 Trump 啦，咁 Trump 嗰陣時佢咪有同俄羅斯有呢個叫 collusion 啊，即係個有聯繫啦，即係俄羅斯幫佢成為總統咁啊，有呢個咁嘅指控啦。咁跟住之後佢可能得20分鐘去問佢，咁但係 Trump 你知佢問親佢咁樣係呢樣嘢唔存在，呢樣嘢係假新聞，即係你點樣可以問到佢有好多資訊，做到你最嬲尾可能佢嘅 note 上面頭3行要做嘅就係究竟佢有冇同俄羅斯有聯繫？究竟係咯，即佢嘅時間控制係我最共鳴到，即係佢係真係大模咯，跟住我係小模咯，但係我可以 relate 到，然後學習多啲點樣 focus 自己嘅目標。我問奧巴馬嘅時候，咁就 check 佢嗰啲醫療政策叫咩？奧巴馬 care 啊嘛，跟住就其實咁咪即係等於收稅咯，因為你要人俾錢你，然後即係俾錢政府，然後政府就會 offer 一個 benefit 俾啲人，咁咪等於徵稅咯。仲要係如果你唔做嘅話呢，你係會有罰款嘅喎。咁係 tax 呢樣嘢。咁但係奧巴馬就一直堅持話，其實呢個唔係 tax 咯，即係我愛美國，我愛美國嘅人民咁樣。咁但係你點樣可以錯到佢承認呢樣嘢呢？就係你要堅持自己嘅目標啦，即係唔好俾佢帶走啦，即係同埋唔好情緒化啦，等等咁樣。我覺得我最 relate 到啦，因為我就係想，因為我下個星期咧就有返工嘅 appraisal 啦，咁跟住然後其實我想加人工好耐噶啦，跟住今次又再多啲料去講我嘅 achievement 係乜嘢啦，即係我諗每次加人工都係其實唔係話我即係行入去個 meeting 就我要加人工咁啫，即係我覺得加人工呢個 concept 可以 break down into 你有冇 recognize 我嘅 work 啦，你對我未來嘅 development 係咪 align to 你條 team 啦，跟住然後你點樣係咯，即係其實係未來同過去咯，即係 recognition of the past 同埋 alignment in the future。跟住我覺得就係我要整一啲簡單嘅問題去問呢兩個重要嘅 concept。你諗住點樣做呢？咁睇完呢集之後有啲咩感受係覺得 OK， 我一開波嘅時候坐低啦，咁樣即係可能 chat 兩句，跟住大家放鬆咗，係咪？跟住你會點樣開口先？即係我公司近排發生咩事啊？咁我公司近排真係裁員嘅，咁我 recognize 下呢樣嘢咯。咁講一講大家嘅 impact 啊，直接問一啲好簡單嘅問題咯。即係譬如話，如果問 recognition of work 嘅咁譬如話過去咧，我就有3個範疇我做咗，你有冇 comment on 呢一啲 project 咧，係我可以做好啲嘅咧，咁樣。你 manage 咗，其實但冇一個階級觀念喺嗰度，但係其實講嘢係可以好平等咁樣講。其實咧幾平等啊！我可以舉一個例子咧，就係其實呢個咧本身我哋想做一集咩00後整頓職場嘅，但係我哋有個女仔咧係我諗20歲到啦，跟住個老細大概係43歲嘅 team head 嚟嘅，跟住之後一次咧我哋公司捐血，咁咧就我哋聽到捐血，咁我哋做緊嘢都冇人想去啦。但係我哋有個20歲嘅女仔想去，跟住佢就直接喺一個勁多人嘅公司入邊就同個老細講話：你作為我哋 team head，你梗係要作為我哋嘅榜樣噶啦，as our role model。我而家想去捐血，我覺得你都要呼應捐血呢個行動，鼓勵我哋其他人去。所以你而家要同我一齊去。跟住我老細呆咗，哦好啦，我去啦咁。OK，我覺得我覺得係越早打爆呢個階級越好咯，其實唔係咁存在嘅就，我覺得喺英國係好事嚟嘅，係我哋自己認住啫。係過去嘅一啲遺留落嚟嘅想法，但係冇問題嘅。我覺得翻去就係平起平坐 appraisal 係存在嘅，所以我覺得佢都孕育咗呢個環境係可以問呢啲問題。如果直接問我做成點啊？係啦，我覺得跟住話，我覺得自己其實係 output 咗即係幾多成嘅努力。我覺得我依家方向啱唔啱啊？或者其實我咁樣嘅 output 係咪可以加人工嘅？嗰個 master class 提過你訪問人啦，which is 我而家呢個處境就係問呢個可能性啦嘅時候，其實可能對方都緊張，所以其實自己唔好緊張咯。
同埋係呢樣嘢幾重要。同埋我覺得你講嗰樣嘢緊張好好就係，當你係 fully prep 嘅時候呢，你去到個 interview 嘅時候，即係你入咗房啦，跟住其實你係會 relieve 咗噶咯。即係好多時候呢，係無論準備任何 interview 啊 presentation 啊都好啦，你準備嘅時候永遠好緊張，覺得自己會唔會做得唔好啊，準備得唔夠啊。但係一入到去嗰間房嘅時候呢，入去1個鐘、30分鐘、45分鐘咁樣，跟住時間係超快過，因為你會覺得其實你係 fully prep 啦，所有嘅嘢都可以對答得好自如啦。fully prep 係好重要嘅，然後咧呢個 master class 亦都提咗咧，就係話你 fully prep，但係你唔好咁快顯露你自己已經 fully prep，你其實唔需要用你嘅知識去填補嗰一個對話咯。即係佢舉咗個例子咧，就係不過呢個係個好形象化例子，就係Robert Williams 喺套戲入邊咧，好似叫個 Birdcage 啊。佢就係話教啲人咧演戲，佢就話你要成為瑪麗蓮夢露，跟住佢就瑪麗蓮夢露跳，跟住喺度跳舞啦。跟住你要成為一個即係佢講咗一堆明星，跟住喺度狂跳舞，但係你要 keep it inside your heart，即係佢話你要收喺個心裏面醖釀住。即係我覺得佢呢個 master class 係提咗你可以好有準備。但係同一時間唔好將嗰啲準備嘅嘢 fill up 咗個 conversation。呢個 master class 其實佢話溝通有4個 C 嘅，就係 clarity 啦。跟住我其他本書度睇到 clarity， 你越清晰嘅其實 clarity is a kindness 咯，即係對方越知道你想做啲乜嘢啦。佢有個字叫 concision 啦，即係 concise 啦。咁如果我將我啱啱可以問嘅問題濃縮咗啲好短嘅問題咧。咁我講嗰陣時，我又唔會淆底啦。跟住 curiosity 其實我都有嘅，因為我真係想知佢點樣睇我做嘅 work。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我同個 manager 傾做成點，但係其實冇聽過喺佢嘅 level。因為其實啲老細嘅 level 係好高維度咁，我哋都討論過啦。即係佢想知道啲嘢究竟有幾有效率啊？你同其他部門點樣夾到啊？需唔需要更多資源啊？嗰啲嘢咁係咯。跟住 candor 就係解勇敢咯。勇敢就係要勇敢問嗰啲問題啦。佢呢4個 C 其實就係要簡單啦、直接啦，問啲有意義嘅問題，同埋係對自己或者對人哋有用嘅問題咯。咁我覺得其實佢好多個 pass 同我哋之前講 master class 即係嗰個前 FBI 嗰個顧問嘅嘢都好相似，即係個 curious 係可以令到被問問題又或者 conversation中間其他嘅 participant 咧係會感覺到原來你係真係想了解多啲，原來你係真係想喺呢個 conversation 度得到一個答案出嚟，得到一個 value 出嚟，而去大家再參與多啲咯。即係喺個 interview 裏邊，大家拋出嚟嘅嘢越多，即係我俾得越多啦，咁佢都會 feedback 得更多咁樣。係，我覺得某程度上我會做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可唔可以增加我 clarity by sending一個 email invite， 跟住然後即係一啲我而家越好習慣嗱，我 appraisal 呢個唔肯定，但係如果平時任何一個 meeting 係個關係唔係我條 team 嘅咧，我係直接寫低我想開呢個 meeting，因為我想解決以下3個問題：問題1、問題2、問題3，跟住就跟住嗰幾個問題去做。跟住如果嗰幾個問題係一啲 example 去 back up 嘅，即係譬如話可能我哋 finance 有啲嘢係。某啲 transaction 係唔可以被揾到嘅，OK，咁我寫低 transaction number 係咩，跟住然後喺嗰啲問題下面就係咯，即係我覺得越早等對方知道你想問乜嘢，係一個更加令到你有 clarity 嘅一個行為。Master class 上邊都有講，即係佢 prep 啦，即係可能禮拜3就要同拜登去 interview， 跟住佢 prep 3日，跟住嗰3日裏面其實佢由10幾張紙變咗做1張紙啦。咁但係當中其實佢係有同拜登嘅嗰啲幕僚啊，有好多次嘅 phone call 去 refine 去話其實有啲咩問得唔問得，同埋佢哋自己有啲咩係想我去問㗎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 set 咗一個幾唔錯嘅叫做咩呢？前戲。即係頭先我哋一開始嘅時候講 and 呢樣嘢啦，咁就係當你覺得個答案唔夠滿足到你問嘅嗰個問題嘅時候，你就可以用一啲技巧去令佢繼續補充嗰個答案。即係可能假設
你問完你老細你嘅 value 如何啊，跟住佢話啊其實你好好啊，做得唔錯啊，咁我哋做嘅嘢你都做到啊，跟住之後你就可能問佢一句 and， 跟住之後其實可能有機會就錯到，所以我哋決定係 review 一下你嘅人工咁樣，係即係就喺某程度上俾佢再講多啲嘢出嚟，又或者其實係有啲時候你會見到人佢係想 present 多啲出嚟，但係佢某程度上收埋咗，因為佢話佢嘅 situation 啦，即係嗰個辦公新聞秘書就係佢問好多問題，大家都好 defensive， 佢哋係好 well trained， 即係佢嘅 interviewee 係好 well trained， 去點樣唔講一啲資訊出嚟，唔泄露一啲政策上嘅嘢出嚟，咁你就要戳佢，咁而戳佢嘅嘢就係俾空間佢去講嘢。我覺得唔好諗太多呢啲嘢，因為我覺得嗰個我成日覺得美式英文同埋英式英文嘅分別就係美式英文其實好廣東話，即係佢係要為表達而出現咯。但係英式英文係有好多修飾啦，好多前戲啦，好多嘅佢哋即係香港人稱之為偽善啦。咁但係其實都係一種説話嚟，即係譬如我同一個同事行緊樓梯返 office 咁樣，跟住前面有兩個人 block 住咗條樓梯，跟住佢係咁望住我啦，我個同事已經喺度秒啊、聲啊咁樣嗰啲，跟住之後等咗陣之後，佢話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俾我夾過去啊咁樣嗰啲咧？但係其實佢心裏邊係死開啊，係啊，即係可能冇可能讓開啦，唔該咁樣，係啊，但係就。所以我覺得美式英文係着重於表達係啊，多過有好多所謂嘅客套嘢咁樣咯。所以我諗喺英國其實一個咁歐洲嘅大熔爐裏邊，我諗冇乜問題嘅嗰個，即係你用咩修辭方法應該都 OK 嘅。我都覺得 and 好似太串嘅，但係你可能問得好啲咯 and 咁樣俾個笑容咁樣就應該 OK 係。同埋都，我覺得佢好 correspond 去上一集 Masterclass 講，就係你係可以用一啲嘢去令到對方去 elaborate 多少少佢哋講緊嘅 idea， 就可能話what do you mean by that 咁樣。咁其實我諗喺英國角度比較適合用呢個句子，係啊。同埋我覺得佢講即係佢最尾講完嗰4個 C 啦，即係你頭先講嘅嗰個4個溝通方法嘅重點，到最後其實佢係講緊你點樣可以用到技巧去令到成個 conversation 完咗之後啦，其實你哋大家嘅關係係冇變差到嘅，係啦，大家都明白，我只要我嘅職責就係我問問題，你嘅職責就係你答觀眾想知道嘅問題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諗喺現實生活裏邊冇觀眾嘅情況之下，我哋就要修飾一下，即係因為我哋冇得用觀眾想問去作為一個 argument 去戳佢，係我哋要達到自己嘅 value 去問咯。同埋我覺得佢有講過就係喺 conversation 裏邊，你從來唔知道究竟，譬如你想問一個問題啦，問加人工，咁你鋪排咗好多啦，你從來唔會知道究竟係嗰20分鐘嘅appraisal meeting 裏邊，喺幾時你係可以好適合地問到呢個問題噶咯。所以當你一意識到有少少 point 係覺得 OK，原來佢讚完我一輪先至，我直接問佢啊，定係佢踩完我一輪，然後我就講啲我嘅實績，再去講加人工啦，好啲。總之你係一 feel 到嘅時候，你一定要 grab the chance 去做你想做嘅嘢。因為佢就話佢同 Trump interview 啦，之前咁喺嗰個Oval Office 嗰度係講極咧，佢都係喺度迴避啊，話嗰啲咩 fake news 啊咁樣。但係最後咧，點知佢哋係坐上咗嗰架 The Beast 嗰架車去坐 Air Force One 嘅途中嘅時候，原來係最開心見誠地去講最多嘅嘢喎。咁就係嗰個機會裏邊，嗰個 time frame 裏邊，佢從來都冇 prep 到嗰個 time frame，但係喺嗰度佢就可以 grab 到個 chance 去問最多嘅問題，得到最多嘅答案，但係唔係嗰啲咩 fake news 啊。所以我覺得 grab every chance 都係非常之重要咯。同埋你係要有個 sense 去知道究竟而家係咪個時機。我覺得佢係強調你要好有 preparation， 但係同一時間佢就係話你要掉咗你嘅作戰計劃咯，即係你只要你感受到嗰個唔係一個啱嘅時候，或者佢對方係咁駁斥你嘅時候，其實你就可以轉第二個計劃。我諗其實呢個都係好 common 嘅，但係
係咯，係咯，係咯，唔好太先入為主地用自己易 prep 嘅智慧去主導咗成個 meeting 咯，因為你用咗自己嘅 preparation，咁 turn out 其實你冇得到一個新嘅資訊，係你係反而等佢係啦，唔好講咁多咯，係俾機會人哋講多啲。嗯，係啊，佢話咧，佢講得好好，佢話咧，你嘅問題咧唔應該 fill up 咗嗰個對話空間，應該係開展咗個對話空間。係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適用於 interview 裏邊咯。即係有時我講嘢都我唔知啊，即係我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問點解咁樣，跟住問到我屋企人都覺得我煩。佢話呢個世界冇咁多點解咁樣，係真，即係我理解到唔係。我想 extend 一下咧，其中一個 point 咧就係我哋啱啱講過，就係話要 call out 你而家嘅 process，即係 call 或者 call out 對方呢樣嘢。呢樣嘢我喺英國都幾常見。咩為止 call out 咧？就係話，譬如話呢個白宮新聞主任啦，咁佢做主播嘅時候咧，佢會訪問一個醫生，佢就係打疫苗，即係嗰陣時 Covid 打疫苗嘅時候，咁對方咧係啦，就佢就問究竟美國會唔會推行強制打疫苗？咁呢個人咧就，即係醫生其實都唔係答呢啲嘢嘅材料啦。咁佢就話：我其實覺得打疫苗有好多好處，咁我亦都好贊同打疫苗嘅。跟住咧，呢個白宮新聞主任咧，即係主播咧就話：你嘅嘆氣已經解釋咗一切啦，就係代表美國係會強制要人打疫苗嘅。跟住之後，嗰個人咧就即係個 body language 係扭埋一嚿咁樣嘅暗笑一下啫。總之打疫苗咧其實有好多好處嘅。跟住然後就巴拉巴拉咁就完咗啦。我覺得佢特別係有 viewer 嘅時候咧。你 call out 一個人做一樣嘢咧，其實都幾重要嘅。啊，你有冇例子同時 call out？喺啲 open office 度，因為我公司可能成日都會大家公開問問題，即係我唔知道呢個 case 點樣處理啊 manager 啦，咁我同事可能會問我 manager 究竟呢個 case 應該點處理啊？佢啊咁樣，咁跟住其他嗰啲同事就會話你之前問過我噶咯喎，咁我叫你做個方法點解唔 apply 啊？我覺得咁樣 OK 喎，咁因為你知道外國人其實好堅持自己意見，同埋佢都唔怕講，因為其實佢覺得呢個唔係 confrontation，只不過係我參與呢個討論係啦咁樣。咁係佢咁樣 call out 佢，咁然後我問問題嘅嗰個同事亦都會話其實我都係想攞多啲唔同嘅意見，我冇信心去咁樣做。咁而我老細嗰下係冇出聲，係等佢哋兩個自己去討論完，跟住就完晒之後就話我覺得你照你自己方法去做咯，咁樣即係老細就係 spectator， 跟住係啦，跟住我個新同事問我老細嗰個就俾人問問題，即係嗰個醫療局長咁樣，係啊，跟住另一個就係個 interviewee 咯，所以有 spectator 嘅存在嘅時候，去 call out 人係好重要。所以我哋講嘅嗰個情況，好多時候都係一定要有 spectator 喺度，而 spectator 嘅作用就係俾心理壓力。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喺 conversation 裏邊唔可以 emotional 咯，即係無論你俾人挫又好，又或者你錯人又好，你都唔可以好 emotional 咯，因為只會越嚟越偏離你嘅嗰個目標咯。係，但係我諗呢個應該唔係好常發生嘅，除非係一啲好 confrontation 嘅嘢，或者有啲老細 challenge 嚟咁樣。係啊，我之前做Royal Mail 嘅時候，咁佢即係有時啲人會話點解你而家先出發去做嘢成啊咁樣嗰啲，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 confrontation 嘅嘢，咁但係只要你好 nicely 咁樣去解釋嘅話咧，其實佢係冇嘢可以 challenge 到你，即係你話咁冇我翻到嚟，跟住我要 break，咁而我都係 legally 要去 break，咁跟住 break 完之後我要做呢樣，你再加嘢俾我做，咁而家我咪坐喺呢度咯咁樣，跟住之後嗰啲 manager 就會好常用，即係佢哋係 well trained，佢話 I'm not having a go with you James 咁樣，don't take it too serious，跟住我心諗，咁你一開始冇同我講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其實呢啲都係溝通技巧咁樣，係即係 management skill 嘅嘢咯。試下 wrap up 啊！我覺得我最大得着就係真係，如果有多過一個人有 viewer 嘅時候，就等其他人知道你嘅 process 同埋 call out 咯。
咁我覺得個感覺就係、啲人會知道你嘅處境係咩，所以會更加體諒到你嘅出發點係乜嘢，你嘅 motivation 係乜嘢，然後佢更加令到我 focus 咗簡潔嘅重要性咯。我明啊。跟住然後係咯，唔好等啲問題去 fill up 咗個 conversation 咯，經常要俾對方講多啲咯。呢個我都係學習緊嘅一樣嘢咯，就係唔好成日講自己嘅 knowledge 係啲咩俾對方聽咯，然後盡量等對方講啲嘢俾你聽咯。係啊，然後嗰個 silence 啊，同埋 silence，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嘅英文字，佢寫住 companion silence，即係你同即係譬如我哋咁啦，如果我哋兩個揸車去一個地方咁喺架車入邊唔講嘢係一個絕對正常嘅，即係我覺得你同對方傾偈嘅時候可以習慣一下係有 silence 喺入邊。所以如果總結嘅話，我覺得佢個 4C 係我會作為一個去 meeting 之前我會諗嘅嘢咯，同埋佢強調嘅 candor 咧，即係要勇敢去發言咧。嗰個 backup 就係你有足夠嘅準備同埋資料去 support 你講嘅嘢咯。即係我會覺得而家會再勇敢啲去問一啲問題咯，特別係可能係加人工啊，或者因為我本身其實我做嘅範疇係即係似係 auditing 啦，只不過用 data 去做 auditing， 就係我嗰時候都要好，即係你要基本上要 challenge 人哋做緊嘅嘢啦，或者問人哋你有冇現行一個完整嘅 process 去 handle 一啲唔同可以發生嘅風險啦，同埋一啲 business loss 啦咁樣咯。咁所以如果對方冇嘅話，就要指出，就真係要handle 呢個所謂嘅 confrontation 咯。係呢個係我 overall 學到嘢咯。我認為啦，咁其實睇完呢篇嘢，我覺得好 excited 嘅，因為佢其實好多嘅 skills，我覺得佢對於我嚟講係好有用，因為我都話我係嗰啲成日問點解嘅人啦，跟住之後啲人覺得我煩啦，啲人覺得我串啦，即係好 challenging 啦，可能講嘢嘅時候，咁我就會解釋好多。咁我解釋嘅原因就係想話俾佢聽，其實唔 concise，即係有時我可能問公司上嘅一啲問題，我想問點解你要咁做啊？跟住我可能就會補充好多嘢話，因為我認為呢，我嘅做法好啲啦，但係我都想聽下你嘅意見。其實可能後面嗰句係唔需要，淨係問點解你會想咁做。係啦，咁但係究竟應唔應用得到呢？又或者其實喺工作上邊有冇需要去補充嗰樣嘢呢？係要睇情況咯。係，但係我都會去試多啲去呢個狀況，因為我覺得要試咗你先知道其實究竟人哋 get 唔 get 到你，又或者人哋會唔會覺得你講嘅嘢係啊好 offensive 好串啊咁樣嗰啲。咁但係我覺得尤其是亞洲人啦，喺外國做嘢其實都會想解釋多啲嘅，因為佢會覺得人哋唔明啊嘛。就好似你頭先所講，就係你會覺得我要做啲 prep 曬啲嘢，跟住之後俾個 agenda 老細睇，跟住之後話我哋遲啲會傾呢樣嘢啦。就係因為你覺得會係點樣嘅 flow，佢都會覺得緊張。咁其實有機會呢個係我哋諗多咗。咁但係呢一個係每一個人亞洲人喺適應期間會遇到嘅嘢，又或者係所有人喺適應唔同環境或者唔同culture 會遇到嘅問題咯。咁所以我覺得要信多啲自己啦，做好 research， 信自己，跟住之後俾多啲機會人哋發現，多過你自己去 fill up 個 idea 咯。係，我覺得 research 就係你自信嘅最好 backup 咯。係啦，係，同埋有一個我覺得漏咗嘅就係無論遇到啲乜嘢，你都要即刻去做咯。你要講一個壞嘅消息，你即刻講啦。你有需要道歉嘅時候，你即刻道歉啦。同埋你要 make sure 嗰樣嘢係 fact 咯。如果你知道嗰樣嘢係錯咗，又或者對方講嘅嘢係唔正確嘅話，係應該盡早去 clarify 佢，係啦，即係你要知道自己講嘅嘢係 fact 係 truth，咁樣就係最好嘅 conversation。如果唔係之後個 conversation 延續落去嘅時候，就會有一層層嘅障礙，係咁加落去咯。我都試過，其實我親身體驗過，但係個後果唔大咯，但係都有啲煩嘅。類似就係我之前做嗰個 project 就係話
幫公司揾出一啲過期嘅產品。咁跟住之後有個嗰一下 achievement 就有個 number 就係 let's say 可能10蚊咁啦，即係佢可能幫公司慳咗10。咁跟住嗰一下咧，其實個 number 可能係未我 completely validate 晒嘅，即係我未肯定晒，我 check 晒所有嘢咁嘅。咁但係嗰一下咁啱有人問我，咁然後呢一樣嘢咧咁啱我 send 咗個10磅呢個 number 去問咗另一個同事，咁佢嗰下都話好似係啱咁。咁咁啱嗰個同事就問我，咁係啱唔啱啊？即係另外一個同事，因為想 credit 呢單嘢啦。係。跟住之後我就講咗10呢個數字俾佢聽。跟住但係 turn out 係冇咁多咁咯，你當可能係5咁咯。咁但係呢個10嘅數字就已經傳咗去老細嗰度，跟住然後喺一個公開表揚嘅 meeting 嗰陣時咧，佢就真係有講10呢個數字。跟住我嗰下就覺得原來你唔係 fact 嘅時候係真係要好快咁講俾人聽，唔係一個 fact， 係一個 initial 嘅 number，initial number pending for validation。我覺得嗰下個腦可能諗唔清楚個字，就講嘅係我要改善呢個習慣咯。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嘢。你啱啱講嘅係我係最 relate 到啦，即係 fact 同埋唔係 fact 要講清楚，然後道歉要快啊。我諗喺亞洲嘅角度就係要勇於承認，係快咯，同埋係即時。係而 validation， 我突然間諗到 validation 嘅角度喺我嘅層面就係 A 你可以。如果數據嚟講，咪睇翻原始數據，深一次，即係做用另一個方法去 check 啦。跟住然後 B 就係揾多幾個同事 check 啦。因為其實 auditing 咧通常都係 check 人哋份數據噶嘛，所以你問下嗰條嘅 subject matter，即係譬如話我要 check cash and banking 嘅一個人，咁佢自己點樣睇啲數字咧？我要問如果啲過期嘅貨咁一定有個人係管貨會熟過我噶嘛，即係佢會覺得呢個數字係唔得，咁所以要問一個 subject matter 嘅人咯，但係呢個可能唔係咁重要嘅。但 anyway， 我 validation 嘅方法。然後如果應該咁講，就係而家我個腦嘅思維咧，就係只要冇經過呢兩樣嘢 ，A check 原始數據同埋 B 有 second person 嘅 validation 咧，我係唔會咁輕易講呢一個係個 fact 咯。係唔會我嘅講嘅 learning 係咁。係啊，係都好重要。其實 even 有人 validate 完之後，即係叫做分散咗個 risk 啫，都有機會錯嘅。係會錯。係，所以盡快咯，即係發現問題嘅時候，好壞道歉。總之你要做嘅嘢就即時做咗佢咯。係，我覺得都好呼應翻我哋之前睇嗰個do things that doesn't scale。係，或者呢個情況係佢 scale 之前變咗一個好 worst scenario 之前，就快啲做咗佢先。係啊，佢係講 attentiveness 咯，快啲接近問題本身。係，所以我覺得佢呢個叫做咩目的性溝通大師課，都係話俾你聽你點樣可以 approach 咯。即係如果連埋我哋之前嗰一集嘅嗰個FBI 教嘅點樣去談判係點樣去談判嘅話，其實我覺得係喺工作環境啦，同埋喺日常生活中，其實都係好有作用。即係無論係建立信任啦，又或者係增加大家溝通可以獲取嘅嗰個資訊啦，其實都好有幫助咯。希望就大家都可以用得到。係啊，然後宏觀褪下一步咧，我每次睇呢啲 masterclass 咧，其實唔係一啲好新嘅資訊，我哋一開始講過啦。但係每一次咧，好似佢會好似一支熒光筆咁 highlight 咗我其中一個日事啊，即係歷史發生過一單嘢，跟住然後我可以用嗰樣例子去 summarize 翻，係其實應該要進入我其中一個邏輯上面咯，即係一個原則上面咯，係啊。原則咧就有另外一本書叫 Ray Dalio 嘅原則咧，我係超級中意嘅，即係佢認為咧人係好似應該一部機器咁，將自己相信嘅原則寫低晒佢，然後就進行呢啲機器。咁而喺投資方面，佢覺得係呢樣嘢係最重要嘅咁樣樣咯。但係 anyway 啦，我覺得睇 master class 係好似 upgrade 緊自己嘅原則咁咯，即係好似有支 highlight 題，然後再去寫一個新嘅咯。咁而我而家即係我啱啱就 summarize 咗原則，就係如果我未 validate 嘅，我就會話
facts pending for validation。我要多啲字眼去將一啲含糊嘅嘢 label 清楚，然後講俾人聽呢樣嘢係咩，因為 clarity is a kindness。係，我覺得係咯，佢 Masterclass 所講嘢都係好日常生活會遇到啦，好多唔同情況大家都會遇過啦。就好似嗰啲小丸子同人嗌完交之後，先會諗翻起究竟我應該點樣去鬧翻佢嘅嘢。咁我覺得每一個人都會遇到啦，所以佢俾多啲信心大家去做自己認為啱嘅嘢咯。即係起碼我之後可能都要繼續問翻多啲點解，而唔補充點解我要講點解。係，我覺得起碼呢樣嘢我做係舒服先咯，自己個人係講真。所以當係一個溫故知新嘅嘢啦，同埋佢用佢嘅經驗去話俾你聽，OK，你哋嘅諗法係啱嘅，你哋之前遇到嘅嘢係正常嘅，但係我就話俾你聽，我哋點樣去幫佢解決啦。好啊，容許我用佢其中一個提出嘅 skills 去完咗呢集。佢就係話咧，等人哋知道你哋嘅 process 係咩。其實我可以幫佢做嘅就係，今日我哋呢個星期六咧，我哋睇咗呢個 masterclass，我哋 spend 咗2個鐘，跟住然後咧我哋就直接錄呢個 podcast 啦。咁就希望你哋學到一啲嘢啦，同埋 enjoy 我哋對方點樣可以 apply 到呢啲 skillset 喺自己身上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好，拜拜。